咁蓝莓咧，大家都知道系十分之有益啦。除咗佢有丰富嘅维他命 C 之外咧，其实都有一种抗氧化嘅物质啦，叫做花青素。咁有好多医学研究咧，都话其实佢系有助帮助我哋改善个夜间视力啦，同埋改善翻咧因为老化而引起嘅一啲视网膜嘅问题嘅。咁所以对于维持翻眼睛嘅健康咧，都有一定嘅作用啦。但系暂时咧就未有大型嘅研究指出咧，食多啲蓝莓可以改善我哋咧嘅近视嘅情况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本身已经有近视嘅朋友咧，食蓝莓咧就未必可以令到你个度数减低啦。